感官描寫，我想大家幫我記一碗粥嘅名，叫做視聽臭味粥。咁例如啦，呢度有本好靚嘅粥，我望落去碗粥，原來碗粥綠色嘅，上面仲有啲泡泡嘅咁樣，呢個叫做睇到嘅嘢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用咗視覺去描寫呢碗粥。好啦，跟住啦，除咗綠色之外咧，佢仲有啲氣泡喺度咕嚕咕嚕咕嚕咁嘅聲嘅，聽到嘅聲啊嘛，呢個我哋叫佢做聽覺。跟住一聞落去碗粥嘅時候，原來咧有陣曱甴味嘅，呢個聞到嗰啲叫做咩啊？嗅覺。跟住啦，哇，筆翻一托落嚟，食落口，咦？雖然佢聞落好臭，但係佢食落去係甜嘅喎，因為要食落口先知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叫做味覺。跟住啦，哇，好甜不特止啊，仲鬼死咁熱啊！哇，辣到我個口都起埋泡啦，接觸到先知噶嘛。呢啲我哋叫做觸覺啦。所以啦，視聽臭味粥呢碗粥嘅名，幫我記清楚佢。問親你所有嘅感官描寫，一定係呢5個入面揀噶啦。